介紹下呢間 hotel 啊，叫 Hotel Express New York City Times Square 啦。咁呢，我覺得呢間酒店都叫平平地，1600一晚包2人套早餐咁樣啦。咁呢個 reception 而家夜晚嘅凌晨4點鐘啦，都有人看嘅。咁我聽呢，其實都係普通啦，乾淨企理啦。佢有啲嘢飲啊，有啲單張可以俾人攞啦，有啲防火設施啦。佢有啲係收費產品嘅，咁樣都有嘢飲啦，有嘢食啦，同埋有呢個價目表啦。我覺得住呢間酒店呢，最特別就係啲 lift 好慢嘅，其實呢度有冇啲似 Shining 嘅感覺？有2部 lift，但係咧完全睇唔出係 lift 嘅，以為係一個門口嚟嘅。但係咧我就盯住呢塊牌，一到呢塊牌咧就知道咧有 lift 喺左右兩邊，其實都係個掣。但係呢部 lift 最頂人嘅咧就係後邊咧有2個樓梯，你唔知咧我琴日朝頭早，今朝朝頭早企喺度咧，突然之間開門出去撞一撞啦。原來有啲人咧朝頭早等唔到 lift 落嚟咧，就會行落嚟嘅。咁亦都有個 toilet 啦，我冇入過去，唔敢入啊。跟住咧，呢度就係食早餐嘅地方啦。我今朝食咗一次，咁有啲嘢飲啦，又都係啲基本嘢啦，咖啡啊、水啊。但係佢啲咖啡咧係即磨咖啡嚟，同埋咧好大杯嘅，佢個杯咧一倒咧就倒咗咁大杯出嚟，根本都飲唔晒，半杯都飲唔晒。咁就呢度有少少嘢食啦，朝頭早就會放生果啦。咁呢度門閂埋咗，其實就係食breakfast 地方，但係好細，得10張8張台咁樣。咁大概環境就係咁樣度。